係淨係香港大學有發展。等咗2日都快放假啦，應該個月都係長假嚟，之後有假延續。你而家梗係唔好望佢8、6級啊！世衞6級，我哋就你而家唔好望佢啦，反正你都放假㗎。因為我哋你咪1天啊嘛，日間唔使去啊。咁所以我哋每一個都係嘗試用呢個測試去 check 而家有嘅點樣撳翻個電話出嚟？樣本。咁咧喺個過程裡面咧，我哋一定係好保守啊！即係香港大學係一個好傳統嘅保守大學。係喎。我哋咧咩嘢都係做，如果係做咧都係做我哋今次做咧做咗2個測試嘅，一個咧就係普通嘅舊嘅方式嘅多序對聯反應，一個咧我哋用一個叫 life cycle， 要咁樣，要咁樣。新型一啲嘅，咁舊嗰個咧需要成6個鐘頭嘅時間，新嗰個咧係4個鐘頭嘅時間可以做嘅。咁而正如所有嘅測試一樣，我哋兩個即係第三個我哋知道同係咩字啊嗰個？一啲測試咧，永遠都係有啲危險喺度。譬如我哋上次例如咁，我哋唔係淨係香港大學 check 到瑪麗醫院嗰啲藥有事，我哋揾埋衞生署。